你都唔踎去中山，走上廣西去啊？趕唔到喎，真係趕唔到喎。我而家上俾你啊，阿聖欣，講下我都忘記咗啦。係啊，山卡卡好風水，你啊家好風水㗎。俾錢冇一樣，我姐夫啊，你係咪開心啊？我而家上俾你啊，而家上俾你啊，等我上嗰個俾你先。係啊，過來上啲月餅，你係咪要買翻去送禮啊？係咪啊？係咪拍翻去送禮啊？係，我係上俾你喎。早晨啊，早晨啊，直播間嘅靚仔靚女，嗱上咗啦，聖欣啊，上咗啦，點入去啦？好多日都冇見你哋咯。中秋節放假，日日都踎喺屋企㗎啦，好多地方都塞車㗎，你以為啊？塞車邊度你都唔想去，真係㗎。我邊有得卡咩？難怪卡唔卡啊？你嗰邊嗰啲朋友太熱情，加上你人緣好，唔係啊？自憑，哦，我好耐都冇上過啦，好耐我都冇上過抖音啦。我小黃車食嘅用嘅都有，阿契哥，你睇啱乜嘢就拍返去。你該送禮就送禮，該自己食就自己食，知冇知啊？我就係一個窮主播嚟嘅喎，我都想你送俾我啊。係啊，我都想你送俾我啊。等我有朝一日揾到米先，我都會送俾你，知冇知啊？29號返老家啊！上咗啦，聖欣睇到未啊？睇唔睇到啊？嗱，呢個咪茶咯，走咁快做乜嘢啊？係啊，走咁快做咩東東啊？又要走咁快，等我有朝一日成為大主播先吓。你哋而家支持一下我先。第日我有朝一日成為大主播呢，唔好講話月餅啊，大把嘢送俾你啊！而家冇咁個實力啊嘛，就要你哋支持一下我先，知冇知啊？嗰邊嗰啲唔知啊，唔知我而家話俾你聽啊，又冇女溝，我又唔係男人，你咪嚟叫我咯，嚟叫我啊！個鋤頭鋤得夠硬，鋤得夠深，你叫得到個？隨章咁多嘢，乜嘢都唔知買。哎呀，呢個羅漢果茶咪好飲咯。呢個茶啊，聖欣買過，佢都知道㗎啦。呢個茶好飲啊！係啊，冇講假嘅。送禮啊，自己飲又掂當。我唔係唔孝啊，係冇呢個蚊去孝啊，你知道嘛？
我都好想去孝，甚至連你我都想孝。問題我冇呢個蚊蚊，我點孝啊？敲我自己個頭就有敲得快啲，冇蚊蚊，你又點搞啊？